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嘉和老師。咁嚟緊咧，我哋係中秋節喎。咁啊，配合中秋節咧課文咧，咁我哋咧就有好多咧應節嘅一啲嘅食品同埋啲風俗同大家介紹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嚟緊咧10月6號禮拜一就係農曆15中秋節啦。唔知大家有咩慶祝嘅活動咧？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咧先睇個課文點樣讀法先。嗱，課文咧，其實我哋咧分咗幾個重要句子，我哋分別一齊慢慢閱讀同埋欣賞啦。第一，我最喜歡的節日是中秋節，大街小巷到處都掛着漂亮的花燈。大家睇左手邊係咪？呢個大街小巷咧都有咧五顏六色、七彩繽紛嘅呢一個嘅花燈，確係咧非常咧有呢一個中秋氣氛嘅喎。好啦，第二句就係話每年的中秋節，媽媽會做豐富的晚餐，有雞、魚、蛋、青菜、麵和麵條。咁大家睇幅畫裏邊咧，都發覺咧有個喎，係咪？有白切雞啦，係咪啊？有青菜啦，下邊仲有魚喎。咁咧一個咧，原來中秋節團圓飯咧係食得非常豐富噶。吃完了晚餐，爸爸媽媽、弟弟和我喺花園裏邊賞月啦。月亮圓圓的掛在天上，好像月餅一樣。嗱，呢度咧，大家特別睇下左手邊幅圖，係咪有個月亮咧？同個月餅咧都係咁圓噶。我和弟弟還換燈籠和猜燈謎，我們都猜對了，一個也沒有錯。每年中秋節，我們都覺得很愉快。咁咧，呢啲就係中秋嘅活動，唔知大家有冇猜燈謎，猜中咗幾多個啊？好啦，喺個課文裏邊咧，有啲生字咧，大家咧都要學習噶喎。譬如咧，正話裏邊嘅中秋節啦。呢個節日啦、小時候啦、晚餐啦、雞啦，係嘛？蛋啦、飯啦、麵條啦、好像啦、月餅啦、對、都、錯、聚。咁咧，呢啲字咧，其實喺我哋日常學習語文咧，都係非常之重要，大家要牢牢記緊啊！好啦，呢度咧，今日學個部首就係關於日。日咧，嗱，我哋叫日字旁啦，即係我哋今日講太陽伯伯啦。有咩字係屬於日字旁噶？譬如晚上啦，昨天個昨啦，時間嘅時啦，光明嘅明咧，都係同太陽有關噶噃。好啦，另一個咧就係企人邊。企人邊咧又叫做單人旁。大家咧睇到嘛？呢個企呢個寫法咧就有一個人咧企喺度咁樣樣啦。咁有咩字係屬於企人邊噶？譬如你我他嘅他啦，門啦，我們個門啦，一個個嘅個啦，好像個像啦，呢啲咧都係屬於我哋叫做企人邊個噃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學一組嘅反義詞啦，對係嘛？Right 錯 wrong 係嘛？啱啱咧係一個咧相反嘅意思喎。小明很聰明，默書全乜嘢啊？對咩料啊？第二作業做要重做一次啦。咁我數三聲，大家俾個答案我啊。一、二、三，非常好。聰明嘅你一定答得啱噶啦。第一個係小明很聰明，默書全對了，所以100分啦。個小朋友做錯咗咯，作業做錯要重做一次，所以咧佢咧你見到嘛，都有一個咧非常之我哋叫做得凄慘嘅表情咯。好啦，今日特別學深一個句型喎，好像係咪一樣？咁我哋課本嘅例子就係月亮圓圓的掛在天上，好像月餅一樣。好啦，注意啦，好像係咪一樣喎？咁於是咧，我哋其實可能兒歌都唱過係嘛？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, like a diamond in the sky。星星閃閃的掛在天上，好像鑽石一樣。咁大家咧
都可以咧打翻一句你自己作嘅句型俾我，等我評分做得好嘅，我會俾一個獎品送俾你噶。今日咧接近中秋咧，我哋一首咧好應節嘅詩歌就係李白嘅《靜夜思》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埋跟住嗰個粵語拼音一齊讀嘅喎。靜夜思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唉，低頭思故鄉。好啦，咁大家都有睇埋個解釋啦，係嘛？你可以咧睇埋英文個解釋個噃。通常嚟講咧，就係一個人咧，一個離開咗故鄉好耐嘅遊子，係咪？佢咧就係咧睇到呢一個嘅月光中秋明月嘅景色咧，哇，覺得好似地上鋪滿咗一個霜咁光亮。舉頭望住個月亮咧，唉，跟住咧低下頭咧就諗翻自己嘅鄉下啦。咁咧都係一首非常之膾炙人口詩歌，希望大家都好好背誦咧，喺中秋節裏邊咧，發下思古之幽情個噃。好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哋咧嚟近呢一個中秋節啦，先預祝大家有一個非常愉快嘅中秋節，人月兩團圓。呢幅畫咧就係我畫俾大家嘅，希望咧大家咧都能夠有一個好開心與家人共聚嘅中秋節啦。今日講到先，如果你中意片，俾個一字我。咁如果有其他話題咧，都係同我講噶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